着啊？唔信啊，而家。我都 prank， 我哥都 prank。嚟到济州，系回忆嘅味道，我想喊出嚟。我中意可口可乐嘅各位，一定要嚟呢度我哋。我是 Mira， 今天是一个很普通的平日，我就照常在家做紧嘢啦。隔篱房咧，阿 Josh 都喺度做紧嘢。其实他的工作时间都很弹性。大家如果记得的话，就是我跟他求婚那条片，我有讲他朝早会去药局帮手嘛。而家就大概一星期翻两三日。其实我觉得而家呢个工作模式对他来讲咧，应该是真系几啱佢，因为他本身性格是真的很好动啊，唔中意坐定定做一样嘢啦。佢咧可以一个礼拜出街出七日的人嚟嘅，咁但系我咧唔系咯，我最多出四日假，然之后我一定要一日全日，我就咁样摊尸摊足成日，呢、这个先系休息。佢系好典型嘅跟住我系好典型嘅 I， 因为佢觉得好似我咁样斋坐喺度或者瞓喺度，佢觉得好浪费时间。对佢嚟讲嘅休息咧就系打机咯。同佢拍拖年几，跟住结婚两个月以嚟咧，我哋倾得最多嘅其中一个话题咧就系、是、啊之后都想去一啲我哋两个都冇咁熟悉嘅地方。我哋一齐去过嘅旅行咧其实唔算多。首先香港、加拿大就我哋 hometown 啦，然后台湾我好熟悉嘅，跟住日本系佢好熟悉嘅。然之后咧我见到最近天气好好，而家都去到25-26度啦。这个气温去旅行咧系真系刚刚好。佢同我讲佢听日其实都冇乜特别嘢做，跟住都会留屋企，所以啦谂住俾个即兴惊喜。即日来回济州岛，系咁。虽然济州岛咧都系喺韩国国内，济州岛其实有一个韩国夏威夷之称啦，系我听过有人咁讲啊。始终同首尔啊、釜山啊呢啲环境系差好远嘅，咁所以对于我哋呢啲住喺首都圈嘅人嚟讲咧，其实都会有一个几大嘅旅行感嘅。同埋去济州岛咧，其实唔太贵啦，应该每人50,000won左右咧就可以有张机票噶啦。哇！然之后啱啱去 search 租车啦，劲平咯，8,000won。好啦，机票买好咗啦，车又租好咗啦，我希望今晚 Josh 早啲瞓，听日朝早咧佢就俾我吵醒。Run 啊！Oh my god！ Run 啊！我？What's happening？ 우리나가야돼지금。응？산책？아니야，시간없어진짜，봐봐。놀러가자놀러가고싶잖아어잘일어나네 아진짜빨리와天气将会超好咯，最高可以去到27度。去濟州島其中一個指定動作就是搽防曬，因為濟州島很多露天地方，紫外線其實都是直接打落我哋皮膚度，其實就是皮膚的隱形殺手，非常之容易會令我哋曬黑、曬傷、曬老同埋曬出斑。不過其實咧，無論太陽有幾猛都好，或者係有冇太陽都好，平時我哋嘅生活咧，紫外線真係無處不在嘅。即係雖然你睇落好似陰天咁樣，但係其實紫外線其實都係直射緊你嘅。所以平時就算冇化妝嘅話我都盡量會搽翻防曬嘅。咁我手上呢一個Simply Tone Up 美肌亮肤防晒隔离霜，我上次去日本的时候见到很多药妆店都放了出来，而且上面还写着 Cosmic 乜乜乜防晒，劲烧，而且它的颜色真的好靓，不觉得好梦幻的吗？即先不要说好不好用，就是看到它包装这么漂亮，你已经想买它回来摆。它 CP 值都挺高的，在香港10,000不用100就可以入到手了，又可以防晒又可以调色，而且它里面还自带超微细珠光线粉，可以做 highlight。 茶上面还有一种自带微粉底的效果，它除了是日本 Cosmic No.1 防晒之外，还是日本调色和香港后备 No.1 的防晒，话明是调色嘛，其实它每个颜色都有不同的功用的。可能平时素颜的时候皮肤有时会比较暗哑偏黄的话，想提亮肤色的时候就会用这个薰衣草籽，它直接可以用来做底妆的了。给大家看它的质地先，它的颜色是微微紫色，然后轻轻推开它一点都不粒，很薄身，而且它都挺液体状的，所以是很容易推。
咁呢半邊面咧就搽咗防曬啦，見唔見到係有個分別噶？呢邊嘅膚色係提亮咗啦，冇咗呢種黃氣，望去皮膚好有光澤，有種透亮感噶。對比之下咧，你會覺得呢邊係好似化咗一個淡妝咁樣，皮膚狀態望落去係好好。佢既有一個好似搽咗微粉底一個妝咁啦，但係咧亦都冇粉底嗰種厚重粉感。咁所以搽薰衣草紫色嘅話咧，其實成個人都睇落去望落去精神好多。咁但如果你係屬於嗰種望落去氣色唔夠好嘅話咧，就可以搽呢一隻幸福玫瑰紅。咁搽上面之後咧，就會有個白裡透紅嘅效果。咁我嘅話咧，好中意搽呢啲面珠位啦，就可以令到塊面望落去紅潤啲啦，亦都可以當一個好自然嘅胭脂。佢有一種好微好微白裡透紅嘅感覺，佢唔會話真係好似胭脂咁樣好明顯粉紅色啦，但係整體望落去嘅話咧，成個人望落去都比較紅潤啲噶。咁而呢一隻薄荷綠咧，我嚟遮瑕就最啱啦。譬如你有啲泛紅嘅位置，或者係你好似我咁樣而家生咗粒痘痘嘅話咧，就可以用呢個顏色嚟修正佢人。咁我咧就會點喺呢一個痘痘位，或者係啲鼻翼嘅位咧，我都係比較偏紅嘅，係因為呢幾個位咧比較多瑕疵啦，所以咧就當佢好似遮瑕膏咁樣用。系啦，咁搽完之後咧，其實佢都遮到好多泛紅嘅位，大概遮到70-80% 噶啦。咁因為佢始終唔係遮瑕膏嘛，咁如果你個痘痘或者瑕疵位咧係真係好深色、好明顯嘅話咧，其實自己再重點加翻少少遮瑕膏落去咧就 OK 啦。但係佢最大嘅作用咧就係已經幫你減紅咗好多，咁所以你之後上遮瑕膏嘅時候咧，其實都會輕易好多。好啦，咁最後一個咧就係奶茶咯，咁佢其實比較偏裸色啦，所以搽上塊面咧就會比較自然。矫正翻膚色嘅唔均勻，咁如果你將佢搽陰影位嘅話咧，其實佢都可以幫你做到一個比較立體嘅感覺出嚟噶。呢個有個小 tips 啊，大家如果想搽得比較均勻啲嘅話咧，可以用一個 CCTV 嘅搽法 ，CCTV， 然之後再搽勻佢。大家見唔見到咧？佢係即刻光咗，尤其是鼻梁咧。你有打亮同冇打亮啦，都真係差好遠啊！我而家個鼻即刻高個勁度。好啦，咁樣搽完防曬之後咧，其實成個人望落去都係好精神，塊面冇乜瑕疵啊，同埋你塊面而家係一個打亮咗嘅狀態啦，所以其實唔需要另外再搽底妝，我都覺得好 OK 咯。跟住陣間就補翻條眉啊，搽翻啲眼影啊，咁樣咧就可以直接去濟州島噶啦。大家知唔知道韓國明星嘅皮膚點解咁好？點解佢哋日曬雨淋皮膚都係咁白？就係因為佢哋就算冇化妝嘅時候，佢哋都一定會搽嘅咧，就係防曬。所以防曬嘅重要性真係好高。除咗唔想曬黑之外咧，唔想皮膚變老咧，一定要記得搽。咁所以而家 Simply Make 防曬隔離霜咧有個限時優惠俾大家，非常推薦大家用，大家記得唔好錯過，快啲入手咯！啱同我哋非常之快速咁曬完布啦，跟住嚟到佢爹哋媽咪屋企樓下。而家要將兩隻狗咧暫時放喺佢哋屋企先。黐木架，黐木。阿伯，你先攞手錢咋？啊，俾你入得。우리도착했어。我哋到啦。근데감동이아니라 from being so tired. 好多人啊！근데이거바로우리이렇게일찍온이유야비행기표택이없어서그래완전아침과끊을수밖에없었어전날에하면무조건있을줄알았거든진짜가무슨아이야근데얘가좀가다이거프랭크가도프랭크안가도프랭크어디약조네일로而家搭 shuttle bus 跟住去租車嘅地方，機場嘅附近咧係好少直接有得借嘅，大概搭咗去10分鐘左右啦。咁但係 shuttle bus 嘅班次咧就可能會有啲耐嘅，所以都要預埋呢個時間。全部呢度咧都係去搭 shuttle bus 嘅，就係呢架啦，我哋。時間嚟咗。呢一架 morning 好细，好细，我哋租咗个细车。More sizeer than your 车。系咩？你揸先，我揸先。你揸先。我。啊，你先啦。
你揸先啦，老板。好，哇，真系好帅喎！哇 ，That was a surprise trip from you。당연히내운전하는데먼거리에내가할게然之后咧，最紧要租车嘅时候咧，睇啲谷书冇个品。嘅租车嘅时候咧，影晒四周啦，跟住剩翻几多油啦，都要。都影翻，因为走环车嘅时候咧就要入翻 Excel 一模一样嘅油量啦。咁而家我哋终于可以去食早餐，好肚饿，期待咗好耐噶。我哋而家去食 Formaggio， 哇，好夸张！呢边系忽然间劲大雾咯。头先我哋出去嘅时候咧，嗰边仲系劲天气晴朗，完全见唔到个海，消失咗。呢就系咯，哦，暗杯啊，落到啦，就系呢度。到啦。有事啊，出咩嘢？我已经知道要吃什么，就是要吃一个海胆泡米粥和一个开骨素。好的，完全配不了甜的，因为这么好吃。你제이야기할때마다오늘준비하게되잖아그러니까준비따로뿌리시는게드세요不过讲真，其实佢个买相咧就真系普通，即系一滩啡色嘅水，味道真系啊。回憶的味道，我想喊出嚟。依家冇食過三次啦，但係嗰重點一定要落海膽，因為佢有就咁泡米粥嘅，但係係唔夠，因為佢可以將佢鮮味提升十倍啦。你用它買食，煎得仲好。有冇過？佢但咩酥嘅？ That's why two 嘅是煎過啊。彈出嚟慳翻千幾蚊就做阿燒啊，係啩？因為雖然佢係粥啦，但係佢整到好似 risotto 咁，好鮮。同埋咧，呢間鋪頭咧開八點，所以其實咧佢都係放大家鬼食早餐。而佢 hair 外裝啦。係咁，通常有三間店，因為我三間咁啱都有去過曬。再分係喺東邊、南邊同埋而家呢個係北邊啦。咁我自己覺得咧，喺東邊嗰間係最好食嘅，之後佢個環境都係最好，佢兩面都係勁大塊嘅玻璃，跟住係直接睇到海。唔係，雖然呢度睇到海嘅，但係呢度咧就比較細啲。係因為濟州島咧唔算真係好大啦。即係如果你唔介意揸車揸一個鐘嘅，其實你可以特登揸到過去食咧，我覺得應該會體驗更加好。但我哋今日因為時間關係，我哋都費事揸太遠嘅車，所以我哋就揀咗呢間順路。好大嘅飛機！哇，好靚啊！食翻落好肉啊！好大風！我哋今日要去玩呢一個透明卡呀！我行下咧，見到佢有個牌喺度。要打電話啦，應該啱打電話啦，冇人聽啦，跟住再仔細翻睇，原來佢咧有個告示寫咗話，因為今日咧太大流，所以佢今日係休息。不過唔緊要，因為咧其實濟州都有好多呢啲透明嘅卡入嘅，已經打咗個電話噶啦，佢哋就話而家仲係運行中啦，但係我哋揸車去就十分鐘啦，希望十分鐘去到之後可以玩到啦。唔知點解個電話忽然間勁興咯，我而家係咪幫佢散緊熱啊？我想買新嘅 iPhone。好啊，你買咯。我要，因為我想買 iPhone 15。哇，好似呢度仲好喎、啊！我想讲呢边好好多咯，又冇人，跟住泊车又唔使钱，间咖啡又靓，要几多？要투명카야가져왔는데요海豚咁样飞出水面咯，好得意啊！哇哇哇！안녕，好快啊！呢，我冲出嚟，卡斯，我直接出嚟。哇哇，咁正啊！好神奇啊！个 Coco 咖啡，我想入去睇下咩嚟。
이거 조금 더 어른스러워. 好靓哦！哇，여기예쁘다！야，너무너무예쁘다！여기여기좀괜찮다。여기매신아？와왜야？왜야？哇！哇，呢度全部都系韩国以前嘅韩国。最 BTS special version 嘅咩？佢会有 BTS version。哇！中意可口可乐嘅各位。一定要嚟呢度，我哋十五打五撞嚟呢度咯，哇！好啦，而家咧我哋咧就要去食 lunch， 所以而家咧就出去去食海鲜拉面，期待咗劲耐啊！因为咧我觉得嚟济州岛咧，除咗我之外，我身边啲 friend 咧，佢哋都觉得一定要食海鲜拉面。啱嚟到济州岛咧，你望住个海，跟住食呢个海鲜拉面，个 feel 硬系唔同啲嘅。海女之家，其實咩叫海女呢？就是代表潛水員，但係咧濟州嘅潛水員咧，95% 都係女人，而且咧都係比較有年紀嘅女士啦。海女之家就代表佢哋每朝出海捉咗個海鮮，然之後當日咧就會咁樣去整成嘢食去賣俾客人，所以食材係極新鮮。韓國因為成個國家都好大啦，你係要去啲沿海嘅地方咧，先可以食到啲比較新鮮嘅海鮮。如果唔係咧，你好多都係冷凍。So Greece， 但我哋唔系嚟睇呢一个 Harry Potter 里面出现过嘅嗰个人马。啊，佢叫你咁样影。比想象嗰啲細喺度，因為其實我哋咧主要係玩頭先嗰個變大變細嗰個，跟住就完咯。9000won一個人有啲貴。You feel cheap？ 저번에온데여기아니야？아니야，완전완전달라。거기너무좋았어。因為頭先我哋食完個拉麵覺得好飽啦，唔知去邊好啦，跟住就話誒可唔可以博物館啊？因為佢提議嚟呢度嘅，因為佢上次去完嗰個 trek 咧，佢覺得好好玩啊，結果去錯地方。Camera. Oh. Dim guy. Dim guy, man. Dim guy showed that I got hurt. Because of me, lor. Hi, cause of Leia. He hi, lor. 划船嘅时候，喺度喺度撑船嘅时候咧，跟住佢喺度搞到甩皮咯。跟住头先好地地嘅，但系而家咧开始变红，有啲水啦，所以一定要胶布贴住佢。上次嚟呢一個廟師人都幾年前，我仲係綠色頭髮嘅時候，好多人啊，好恐怖啊，勁誇張喎！咩 Mary 好，佢 send message 俾你，因為佢要等30分鐘啊，好多人啊！有兩個 promotion， 10,000won咋。今晚我哋兩個想食雪糕，即刻嗌咗各一個味。勁香！你個沙棘蛋都冇轉過隻手。頭先佢話待機時間要30分鐘啊，但係我哋其實等咗好似有10分鐘，其實已經 ready 啦啲嘢食。완전맛있어주주스에다가티넣었어여기회와진짜要食下呢度嘅特产，因为其实济州岛都有好多，真系有好多咖啡噶嘛。我头先就唔知乜有一下，忽然间好想饮绿茶类嘅嘢，但我本身真系唔系一个中意食绿茶嘢嘅人，所以我觉得 O
奇怪，唔知我忽然間好想食綠茶嘢，呢個想法係點樣嚟 ？Which one do you like better？All of them。你知啦，點樣做啊？二個西得。我想講啦，頭先一夜就散咗好多人啦，應該係旅行團嚟嘅。啱啱咧係一次過走咗呢三台啦，而家呢啲人咧係新入嚟嘅。好心住買茶包啊！哇，團隊，哇，好放棄。哇，原來就係嗰啲旅遊巴。頭先就係一團一團咁樣入嚟，對住個海度啊，熟食感哦，佢縮生咗啊！咩事啊？做咩嘢？肉店，佢呢個海真係，好啦，我哋剩翻唔係太多時間啦，而家係五點啦。因為頭先我諗緊啊，究竟今晚食咩好咧？因為兩餐食咗海鮮，都唔想特別再食其他海鮮啦，所以就話啊，嚟到濟州島一定要食黑豬肉。我哋嗌咗呢一個肉餅嘅黑豬肉。窿窿地，香啲，脆口啲。佢呢個咧係一個海鮮整嘅一個醬啦，超鹹香，超好食。我係間唔時喺屋企咧就會懷念起呢個味道，但係咧喺首爾係好少揾，唔係冇啊，但係好少遇到咯。呢個係提魚做嘅醬，同埋咧要等到燒到夠窿嘅時候咧，佢上面呢嚿肥膏咧先至唔會太軟身啦，就會變成外脆內軟，你咬落去咧有少爆汁嘅感覺。濟州島的黑豬真的不要說笑。這是瀨尿蝦的刺身，我估不到那個蝦頭是會燒給我，很驚正。我還以為要自己剝，不用了，它直接是寶寶玩入鏡佢仲有這個呢個是大醬嚟嘅，佢通常大醬都是湯嚟嘅嘛，但佢整成一個醬，佢仲有甜甜地，有少少偏麻婆豆腐嘅感覺，跟住豆腐是硬板，就冇麻婆豆腐咁軟。如果你濟州島嘅人，一定要嚟呢間，嘢好食，加埋佢邊個正？但係呢度因為我哋而家早嚟啦。窗口位咧係冇得預約，佢哋係話先到先得嘅，咁所以大家就去睇運氣啦。啱見到好好笑嘅，佢話 100% 係水油水洗車，即係代表呢度有人用海水洗車，即係濟州島先有嘅。嗰啲有得 Urban 見到見嘅。哦，그런게있다내가좀더잘생긴것같아이제어땠어오늘오늘풀스케줄로하루를꽉차게 It's been about 12 hours 비행기탄지12시간됐어솔직히고고해고고해但是我觉得今天挺好玩的其实我都好像没有试过这样这么急的搭飞机的旅行揸车又试过但是这么急我真的第一次제주도여행오는이야기를여러번했잖아거의1년동안계속했지뭔가쉬운데또비행기타야되니까안오게되고갑자기오늘아침에날깨워서제주도로데리고왔어나는너무재밌었어너무좋았어뭔가오늘일찍일어나서다행인거야그래서이런저런데많이가봐서우리한7군데간거같아굉장히피곤하지만되게뿌듯한거같아알차게뭐많이했어아이好啦，呢条片咧就到呢度啦，我哋要翻首尔啦，翻首尔啦，我哋边度再见，多谢收睇，拜拜，拜拜。